Hello， 大家好，我係樂成置業嘅阿科。今日帶大家睇一個新樓盤，佢就係身後嘅呢個華潤潤溪花園啦。然之後呢個樓盤咧就係由華潤集團開發嘅，然之後位置咧就位於一線南生片區啦，而且係背靠我哋嘅筆架山，負氧離子係非常之豐富啦，而且住喺山下係非常之安靜啦。而且除此之外嘅話，從我哋呢度行過去大概5到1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到比亞迪嘅綠地商圈。生活方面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啦。除此之外嘅交通呢 part 都係非常之便捷嘅啦。門口咧就有西湖出行嘅巴士可以直接到蓮塘口岸，大概48分鐘，而20蚊就可以到啦。而且仲可以搭巴士到沙田地鐵站啦，同埋到惠陽嘅惠陽高鐵站啦。從惠陽高鐵站坐高鐵返西港龍，大概就一個鐘左右。然之後，依家潤溪花園嘅係2個戶型嘅，一個係95方，一個係115方。而且大裝修價單嘅話就係10400到12000咁樣啦。依家就大家去睇下入邊嘅咩情況，睇個示範單位先。好啦，依家我哋就喺2座嘅大堂門口啦。然之後入嚟呢，地板咧全部都係防滑嘅。然後入嚟呢邊左手邊嘅話就係留咗一個會客廳咯，即係有陣時唔想同朋友上去吹水，都可以喺度唞下涼吹下水嘅。然之後右手邊呢邊嘅話就係一個兒童嘅遊樂區啦。呢邊嘅話都係擺咗有細蚊仔玩嘅遊樂設施咯。相對嚟講嘅呢個架空層係設計得比較好嘅，因為好多小區都係話架空層有咩設施，但最後交咗樓嗰陣時都係冇啦。就入嚟呢度嘅話，就呢個位置就類似做咗一個玄關咯。然之後呢塊嘅話就係成塊都係一整塊嘅岩板上去啦，非常之高端大氣啦。而且呢個大堂嘅佢都係有5.8米高嘅，非常高啊，而且非常之大氣。一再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嘅電梯位置啦。電梯嘅話呢邊嘅話就係2梯4火因為上面施工，依家電梯嘅話就係用唔到噶啦。有電梯品牌嘅話就係富士達咯。富士達喺香港、新加坡同埋歐美佢市場佔有率係非常高嘅，都係屬於一線品牌嘅電梯啦。咁我哋上去睇下個示範單位先。好啦，依家我哋睇嘅呢個就係95方嘅3房。有入嚟嘅話，呢邊都係做咗一排鞋櫃咯。然之後呢間呢個單位佢嘅深度就非常之深啦，有9米，所以佢呢邊如果到時嘅話，自己都可以喺呢排做翻一排走櫃都係冇問題嘅啦。就呢邊嘅話，入門口右手邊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啦，飯廳。然後再入嚟嘅話就係廚房啦，廚房嘅話就係做咗個細啲嘅 U 型廚房啦，但係都係基本上都係夠用嘅啦。呢入門口呢度仲有2樓咗一個雙門雪櫃位啦。亦都係面廚嘅，都係全部廚房都係有晒窗嘅。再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嘅客廳。然之後呢個客廳佢嘅闊度嘅話就大概係3米半咯。然之後擺翻個電視櫃，再加電視，其實個位置都係夠嘅啦，都係非常之闊落，所以完全係足夠嘅啦。然後再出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露台。然之後呢個露台嘅話佢就唔係好長咯，但係闊度都可以嘅，1.85米。最緊要嘅話，佢係呢個位置咧，佢係睇小區嘅內園，環境非常之好啊，完全係冇遮擋嘅啦。之後再入嚟睇下我哋個休息區先。有呢個位置咧，佢就係我哋嘅工位啦。工位嘅話，佢係做咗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啦，且呢個淋浴區都係足夠完全係足夠嘅啦。在呢邊嘅話，最緊要呢個兒童房，我就係好中意啦。因為光線好好，而且呢個房間嘅話，佢係將嗰個飄台係用翻起身做個榻榻米嘅，而且仲係留咗一個書台位、衣櫃。最緊要係佢呢度公共嘅細路仔可以喺鋪翻張地磚，都可以喺地上玩。呢個設計真係非常之好，而且面積係非常大啦。而且呢個嘅話就係半贈送嘅面積陽具房面積都基本上係夠用嘅啦。有呢個嘅主人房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啦。
入門口呢個嘅話就係主人房嘅廁所啊，主衛都個空間都係完全係足夠嘅啦。入嚟嘅話，呢邊就係擺咗裝2米嘅牆之外咧，仲有留咗個大衣櫃，大衣櫃係仲係4開門添。而且呢個飄台嘅高度其實係啱啱好嘅啦，因為鋪翻張墊啦，坐上去係非常之高度係非常之合適嘅啦。而且呢邊嘅話都全部都係睇花園嘅啊，因為朝南。然之後依家呢個單位嘅佢嘅總價咧就係大概係99萬啦。然之後個首期大概係15萬左右，然之後月供嘅話就係3400蚊啊。咁跟住咧，再帶大家睇下一個115嘅示範單位。好啦，依家我哋睇下呢個115嘅南北通透3+1嘅4房啊。然之後呢套嘅話，佢就屬於係嗰個單邊位嚟嘅，因為出面呢塊空位置咧都可以自己利用翻嘅。然之後入嚟嘅話，呢邊係做咗一個鞋櫃，一排鞋櫃。睇咗下呢排鞋櫃嘅話，佢都係好新嘅，大概應該都有60啦。但係基本上係擺你嘅大啲嘅外套啊，咩都可以擺得到嘅啦。然之後呢邊嘅話，入門口嘅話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呢間房嘅話，佢都係朝南向嘅，而且係做咗1.5米嘅一個雙人床。然之後呢個位置咧，可以自己再整翻個衣櫃啦。一入嚟呢邊嘅話，左手邊嘅話，呢邊嘅就係一個客廳啦。客廳呢邊間嘅話，大概就係3米半咯。但係呢個戶型最大嘅特點嘅，如果你係4房覺得多嘅話，後面呢間房呢幅牆可以破咗佢嘅話，個客廳就有6.3米啦。然之後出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露台，呢露台嘅話都係一個6.3米嘅露台，東南向睇翻。近嘅話就睇自己嘅內園咯，遠處可以睇山景啦。大概1.7米左右嘅個開間。就入嚟呢邊嘅話，因為呢個就係南北通透嘅啦，南北對流。呢邊嘅話就係一個飯廳。飯廳呢邊嘅佢嘅開間嘅話就係3米咯，3米。然之後呢個示範單位嘅話，佢係擺咗個6人位嘅。然之後呢邊嘅飄台位置咧，到時都自己可以擺翻個架，放呢啲茶杯啊、碗碟之類嘅啦。然之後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廚房，廚房嘅話就係做咗個 U 型廚房嘅，其實都幾大下嘅啦。最緊要嘅話就係呢個位置，佢嘅採光位好大啦，呢個窗嘅差唔多開咗有1米嘅窗口。然之後呢個位置咧，仲可以即係擺翻個雙面嘅大雪櫃，都係冇問題嘅。再睇下呢邊嘅休息區先。然之後呢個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嘅公廁啦，公廁佢話佢個洗手盆係做咗係出面嘅，入邊嘅話就係馬桶同埋淋浴區啦。其實位置都係夠用嘅啦。然之後入嚟嘅話，呢度就係我哋嘅第2間房。如果覺得呢間房係唔想要嘅話，可以剝咗佢，將個客廳舉大啲啊。然之後再過嚟嘅話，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屬於贈送嘅面積，呢個就係陽台房啦。依家睇嘅話就係唔係好大咯，但係呢邊嘅話佢呢幅牆嘅話都可以剝咗佢嘅話，到時嘅話就舉到呢度，同呢邊齊嘅話，咁個呢間房嘅面積都非常之大啦。跟住落嚟嘅話就係呢間主人房啦，主人房嘅開間都非常之闊落啦。擺1.8米嘅牆，而且呢個飄台，到時都可以自己好似示範單位咁擺翻張墊自己用咯，坐喺度飲下茶，睇下花園嘅風景都非常唔錯嘅。然之後呢邊嘅話就可以做衣櫃啦，同埋個梳妝台啊，都之後嘅話空間都非常闊啦。入嚟嘅話就主人房嘅衛生間。淋浴區都好快，都好大下啊！基本上係完全係夠用啦。然之後呢個單位嘅話，依家嘅總價咧就大概係130萬左右啦。然之後嗰個首期嘅話，大概就26萬啦，月供嘅話4300。咁我睇完呢個示範單位之後，再大家睇下個花園先。
好啦，依家我哋就睇完咗個試運單位啦。依家個位置咧就係喺花園道會客廳啦。有啲個會客廳咧設計都係非常之 OK 啦，仲有個吧台啊，除此之外啊，仲有梳化，即係平時咧都可以同朋友喺度飲下咖啡啊、吹下水啊，或者喺度舉行個親子活動啊、開下 party 都冇問題嘅。然之後身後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陽光大草坪啦，可以睇得到呢啲物業都係非常之用心嘅，個草坪係綠色嘅，而且到時咧都可以喺呢度露營啊、野餐啊，或者喺度草坪開 party 都冇問題嘅啦。而且再行落去嘅話，就係我哋一個細蚊仔玩嘅遊樂區啦。呢個遊樂場都有800幾個平方嘅，而且呢個最緊要嘅就係有成個大亞灣所有屋苑之中最大嘅一個上滑梯啦。而且呢個上滑梯佢嘅入邊嘅配套都非常之完善啦，細蚊仔可以爬啦，有樓梯行啦，好似類似攀岩咁樣嘅啦。所以講呢個，而且花園種嘅所有樹木都係比較高大嘅喬木啦，所以講呢個就係屬於央企嘅品質啦。而且華潤潤溪花園係成個大亞灣咁多屋苑之中唯一一個係有央企開發嘅樓盤，所以呢個樓盤佢相對嚟講嘅佢嘅質素係非常之高啦。無論係個花園定係個入戶大堂、電梯用材用料都係非常之講究嘅。而且呢個位置咧，佢就係背靠我哋嘅筆架山，自然風光都係非常之好嘅啦。而且負氧離子非常高，生活又方便喎，出去又有綠地嘅商圈。依家賣嘅價單大概就係10400到12000左右，大裝修。興趣嘅可以過嚟睇下，實地睇下，睇呢個樓盤值唔值呢個價錢咯。如果更興趣可以 WhatsApp 我而且我屏幕上面係我嘅電話嘅，可以24小時免費諮詢。而且我哋係落程係可以包接送嘅，而且睇樓都係唔使團購費嘅。咁呢期嘅華潤潤溪花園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